探索啊，探索到呢4年就原來我留長頭髮都唔差啦，係啊，直頭好係頂呱呱添啊！定瓜吧。係咁，其實你見到我哋12個都一開始出道，可能大家都係一個向前衝嘅利刃啦，或者唔係利刃仲磨緊嘅。咁但係到咗而家，我會形容係好似都係向前衝嘅，但係佢似一個好似一隻刺蝟咁啊，係好多方向嘅，好多方向嘅。邊度有把就吉落去噶啦。即係我嘅意思咧，就係一擊即中，對啲目標。係啊，咁因為而家機會多咗好多啊。咁但係對於多咗機會又等唔等於做好嘅嘢多咗呢？因為你做到同做好有兩樣嘢嚟噶嘛。咁但係最犀利嘅就係大家都冇變嘅呢個心，所以就大家繼續多多包容，拭目以待。如果對於探索呢個字仲有更加多嘅期望嘅話，其實可以聽多幾次 Inner Space，咁就會明白我哋探索緊啲乜嘢噶啦。